咁咧之前咧就教大家咧用洛神花做咗個洛神花藍莓果醬喎。嗱，今集咧就會用呢個果醬嚟做一個芝士撻。好啦，呢個芝士撻咧就會分兩部分嚟到做嘅喎。先做一個甜嘅撻皮，跟住咧就會做呢個芝士醬嘅。好啦，先做呢個咧甜嘅撻皮。好啦，呢碗咧係個低筋粉嚟嘅，或者可以用一個 plain flour 都得嘅。接住落嚟咧，將佢過篩，將麵粉啦同埋呢個糖霜加埋落去。好啦，主要咧將啲乾嘅材料加咗落個碗度先。嗱，呢個咧係一個杏仁粉嚟嘅。咁杏仁粉咧可以令到呢個撻皮咧食落口咧會比較爽脆啲。嗱，如果手頭上係冇杏仁粉嘅話咧，咁就可以用翻同等重量嘅麵粉嚟到代替，加埋落去。好啦，呢個係一個鹽嚟嘅。好啦，先將佢撈勻啦。咁撈勻咗之後咧，就將個牛油猜落去。咁啊牛油咧，我就喺雪櫃咧啱啱攞出嚟嘅。咁撳落去咧係冇用，但係亦都可以撳到個手指印出嚟咧，咁就差唔多噶啦。咁將成個牛油加埋落去。嗱，如果手溫比較熱嘅咧，可以戴翻對手套嚟到做，或者將個牛油放落去冰格，雪硬咗，再切粒粒，然後咧先至將佢咧碾埋入去個麵粉度都得嘅。咁啊，將呢個牛油咧碾落去個麵粉度。呢個牛油咧，如果萬一太過軟嘅話咧，咁我哋個麵粉猜落去嘅時候，嗰個麵粉會比較黃啲嘅。又或者之後，如果我哋覺得嗰個牛油溶得太犀利，整個兜攞翻入雪櫃，雪佢半個鐘先再攞出嚟猜。盡量淨係用手指尖嘅位，因為手指尖咧對比起手掌咧，佢溫度比較低嘅，咁就冇咁容易溶嘅牛油啦。好啦，猜到咧好似麵包糠呢個狀態咧就可以噶啦，好似呢個狀態。仍然好乾爽嘅喎，但係個麵粉就明顯睇到咧係有少少黃色啦，因為個牛油猜咗落去啊嘛。好啦，接住落嚟咧，我就將呢碗蛋全蛋嚟嘅加落去，我留翻少少，咁啊試一試佢濕度。好啦，跟住咧就用手指盡量捏翻實佢，成為一個粉團。如果太過乾嘅話咧，可以將剩翻落嚟嘅雞蛋咧都可以加埋落去嘅。最主要可以猜到個團狀可以噶啦。其實我哋做撻皮咧有兩種方法嘅。一咧就將呢個撻皮咧用麵棍推薄佢，然後攞個圓形嘅 cutter 咧 cut 成一個個帽咧，再壓落去個帽度嘅。嗱，另一種做法就係我今日會示範嘅。我手頭上咧就準備咗一啲咧比較叫做特別嘅帽啊。咁我哋冇辦法攞到咧相同類型嘅 cutter， 所以我哋就唔可以將佢推薄。我哋變相咧就攞少少粉團出嚟咧壓佢落去。呢度有個小 tips 咧可以俾大家參考下嘅。譬如嗱，呢個帽咧形狀咧係一個菱形啦。咁我哋要預佢究竟用幾多皮咧，就方便之後做落去嘅時候咧就順手啲。好啦，我攞咗一嚿大概35克咁上下啦，我預算啫。咁剩翻嘅麵團咧，可以用膠袋笠住，或者用保鮮紙冚住，唔好俾佢風乾。好啦，攞咗嚿麵團之後咧，稍為搓搓佢。咁呢個係一個菱形或者叫長形啦。咁我就將呢個粉團咧搓長咗佢。好啦，跟住攞少少手粉，其中一面印少少手粉，印落個底度。跟住將佢放翻落個撻模嗰度。好啦，利用個手指公打平咁樣撳佢落去。好啦，撳翻平個底先，攞翻佢四邊嘅形狀。好啦，因為佢有四邊啊嘛，咁我就分別用手指公打橫打側咁樣撳落去，一邊撳個底，一邊將個皮慢慢推上嚟。好啦，推咗一邊啦。好啦，再嚟第二邊，攞翻四邊先，攞翻差唔多一個水平位先。好啦，至於呢啲曲線位咧，可以用手指公或者其他手指撳翻好佢。好啦，咁呢個撻皮咧，我覺得個量咧其實會多咗啲嘅，咁所以咧我會將多咗嘅咧就會向上咁樣慢慢撳，慢慢將佢褪翻上嚟，高過個帽邊，個底咧可以薄少少。因為咧通常呢啲撻咧焗完之後咧佢會比較厚身㗎，所以你而家眼前睇到咧佢個厚薄度咧唔係最真實嘅，焗完之後佢會厚啲嘅。最緊要咧每一邊咧都平均嘅，厚薄一致嘅。咁好啦，多咗個皮咧，可以用手指向外推，咁啊甩咗出嚟啦。利用個邊咧，好似把刀咁樣咧，將佢切走咗佢，好似咁樣就 OK 噶啦。扣翻出嚟嘅撻皮咧係8 gram 嘅，咁即係話呢個撻模需要用嘅皮咧係27。
好啦，咁呢個邊未收靚嘅喎，咁我將佢咧收翻整齊少少，用翻2隻手指，拇指同食指，手指公喺入邊，食指喺出邊，咁攞翻靚少少個邊。嗱，用咗呢個方法咧，無論你個帽係咩型咧，都可以一樣咁樣做法嘅，即係唔需要特登揾翻同形狀嘅 cutter 嚟到去 fit 翻呢個帽啦。好啦，呢個皮咧已經落晒落撻帽噶咯噃，咁咧個份量其實都幾多噶。咁如果食唔晒嘅話咧，可以將部分咧放翻落去冰格儲存，到食嘅時候攞翻出嚟入焗爐焗翻熟佢，先至再落個漿。咁我哋可以食到最新鮮嘅撻啦。咁好啦，嚟到呢個階段咧，我會用叉咧吉啲窿，吉到落底，吉好咗之後就放翻落個盤度，淨係吉個底就 OK 噶啦。最主要等個底咧唔會谷起嘅啫。好啦，吉好窿之後咧，就可以預備咧嗰個芝士漿嗰部分噶啦。咁呢個咧可以擺埋一邊先。好啦，呢個咧我就用咗一個咧忌廉芝士 cream cheese。咁我預先咧就用微波爐咧稍微加熱，等佢咧軟化咗嘅。咁你要將呢個 cream cheese 咧攪翻軟佢。咁攪翻軟之後，順序咧就落糖，咁啊冇咁容易起粒嘅。我就將呢個砂糖加埋落去。攪勻勻之後咧，我哋最緊要 check 下佢有冇粒粒先，因為加咗糖咧，佢有少少透視嘅，即係話睇到啲粒粒，譬如好似啲芝士未溶咧，就好容易察覺得到咯。咁未溶晒嘅話咧，就攪翻溶少少，加埋忌廉啊或者蛋落去之後咧，嗰個芝士粒咧就冇辦法溶到嘅。好啦，嚟到呢個階段 OK 啦，跟住咧我就將呢個蛋加埋落去。好啦，呢個係一個大蛋嚟嘅，大概55克左右啦。好啦，跟住咧就將呢個忌廉加埋落去。呢個忌廉我大概落80%先，睇下佢會有幾稀。好啦，跟住咧就可以 check 佢嘅濃度，會唔會太稀？咁都 OK 嘅。咁我就將呢啲忌廉加埋落去，即係唔同牌子嘅忌廉咧，佢哋有時咧嗰個乳脂嘅含量會偏高偏低咧，都會影響咗呢個濕度。若冇好似咁樣就可以噶啦。好啦，個芝士漿咧調好咗之後咧，咁呢個撻帽咧就可以入焗爐噶啦。咁個爐咧就上下火200度嘅，有時嘅時間咧要視乎整盤咧有幾多，好似我今日咁多嘅話咧，需要嘅時間可能會長少少嘅，約莫15到18分鐘。最主要就係睇翻佢嗰個上色嘅情況，大概係焗到90%熟到啦。咁而家可以入爐噶啦。焗緊嘅過程入邊咧，就可以調呢個洛神花藍莓醬噶咯喎。一般嚟講咧，我哋做出嚟嘅果醬咧比較結身啲。一陣間我要做一個裝飾咧，係愛嚟拉花嘅，所以咧我就會利用少少檸檬汁嚟到調稀佢。咁如果屋企咧有細部嘅攪拌機咧，可以將呢個醬咧先打溶佢，再用檸檬汁嚟到調佢個稀結度啦。好啦，溝勻咗之後，因為佢好多果醬粒啊，咁變咗咧就唔容易用嘅，我就會將佢過一過篩，壓碎佢。好啦，我哋就要過到落西嗰啲，好似呢個冇渣嘅狀態，咁就會好用啲咯。跟住咧，我就會將呢個果醬咧倒咗落個擠袋度。好啦，跟住咧就綁翻個袋口，一陣間就可以隨時用噶啦。好啦，個撻殼咧就焗熟咗噶啦，差唔多。咁呢個時間咧，我就將個爐溫本身由200度調升翻去220。個芝士漿咧就可以加落去個撻嗰度噶啦。加落去之前咧，我先攪勻佢，咁方便分裝咧，用另一個比較細啲嘅碗，有一個嘴嘅，咁方便倒出嚟。嗱，呢個漿擠咗一陣間咧，佢都比較結翻啦。好，跟住咧就直接加落去，唔需要等佢攤凍噶啦，因為加完之後咧就直接入翻落焗爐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就將呢個果醬咧就可以擠落去啦。咁記得開個窿咧，唔好開得太大先，試一試個效果。好啦，跟住咧擠完之後咧，就用牙籤就由上到下咁樣拉落嚟。嗱，每一次拉落去嘅時候咧，拉呢個花咧，嗰支牙籤都要乾淨嘅，咁出嚟嘅紋咧就會清晰好多嘅。跟住抽翻上嚟，抹一抹支牙籤，每一次都要乾淨。好啦，拉好花之後咧，就入翻落焗爐咯喎。咁啊，焗爐頭先嘅溫度已經調高咗去到220。咁而家放嘅位置咧係最底層嘅，最主要要個撻底咧能夠熟啲嘅啫。好啦，呢個芝士撻咧就焗好咗噶啦喎。咁我點知道佢焗夠未咧？咁其實咧最主要觀察咧佢個表面咧有少少咧隆起，其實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記得唔好焗得過熟喎。如果唔係咧，食唔到一個軟心嘅效果噶啦。咁好似而家呢個狀態，其實就 OK 噶啦噃。嗱，記得啦，因為佢而家內存嘅溫度好高嘅，最低限度咧喺室溫咧擠佢10分鐘先好脫模，或者先至嚟食啦。如果唔係就好容易辣親噶啦。
今日嘅洛神花藍莓芝士撻咧就做好咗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，可以 subscribe、like and share 啦。